觀眾們，你哋冇睇錯，原本我哋就只係想做一啲好簡單嘅翻新，例如補下牆、油翻啲漆、換翻幾扇門，最多整理埋個地板。其實呢間屋嗰個狀況真係唔差嘅，油下油基本上再清幾下已經入得嚟住噶啦。畢竟喺英國裝修嗰個嘅費用一啲都唔平，應慳就得慳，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諗法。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有啲嘢你拆完一樣之後，跟住就會爛埋隔離嗰樣，又唔想修修補補嘅話，咁樣做法，一切亦都係要由最簡單嘅地方開始。我哋當初就係諗住換翻幾扇門，門框留得嘅就留，但係工程一開始嗰陣時，阿爸就有幾樣嘢睇得好唔順眼啦，甚至乎有啲門框啊已經開始係去到歪嚟歪斜嘅地步，睇落去呢係完全暗暗沉沉啦。既然開始動工，佢就決定將嗰啲門框亦都一次過換晒佢啦。開始就唔係諗住拆多嘢嘅，就係諗住簡單油下油整翻地板咁啊算嘅，有啲嘢加改改啊算嘅，唔整都住得嘅，即係唔整間屋咪搬入嚟住咯，唔整啊好似好嘥，咁咪整下佢啦，唔整我眼冤啊嘛，有啲嘢開頭諗住換咗啲門就算噶啦，門又唔係貴啊，門都係講緊20零磅一隻或者係100零磅一隻門，咁啊換門啦，諗住框啊油下咪算咯。點知拆完啲門咧，一攞個平水儀一度，框啊斜嘅，頭啊啤把嘅，腳好似鉸剪咁嘅，咁啊收唔到口，收唔到科，條嗰個框又貼住牆，又釘唔到方向線，咁啊換咗佢啦，諗住換埋個框啦，個框都係20幾30磅一個啫嘛，啲門框，咁一拆啲門框就知道大鑊嘅，因為一拆啲門框，其實牆啊跟住就會散噶，天花佢個框釘到上天花噶嘛，佢呢度。即係上面玻璃頂嗰度，咁你一拆，連個天花都即係石膏板嚟噶嘛，都會散埋噶啦。咁你走廊嗰度唔係多石膏板啦，嗰度講緊2件石膏板啫，咪換埋佢啦。一整啊整埋佢啦，諗住走廊嗰度又換埋佢。好啦，拆完啲框，跟住咧啲牆咧嗰啲批檔咧拋落係響嘅，咁一係就當睇唔到，油浸油搣咗牆紙係算數，但係又頂唔順。有啲又撲下，有啲又響，有啲又離殼，咁啊挑埋佢啦，拆晒啲批檔挑咗佢，跟住見到佢上面啲玻璃面又舊，一層啊冚一層，幾廿年嗰啲又唔清，跟住中間又冚咗一層，又整咗陣落去，最後尾而家又加一陣3陣玻璃面，咁見到咁邋遢，佢又塞晒屋頂嗰啲透氣位，我驚佢日後有倒汗水啊嘛，咁咪掹埋佢咯，全部換晒佢啦，反正都係啦，咁咪剝下。拆下，見啲窗邊位又好似唔係好對路，其實望落去冇事嘅，唔搞都冇嘢嘅，都拆到咁咯。到時會整埋個窗邊啦，費事到時潮濕啊，因為一冷一熱，窗邊位其實好多屋咧，呢啲樓齡啲屋咧，成日覺得係窗邊啦，濕濕地啊，好似漏水咁嘅，朝頭早又發毛，呢次拆開啦，咪拆埋佢咯。咁拆得個窗邊啦，咁件窗台板都幾廿年噶啦，50、60年啦，嗰塊木板。咁冇理由唔換噶嘛，咁又拆埋咯，咁拆下咪拆成咁咯，反正都係啦。地台板不如而家諗住都換埋佢啦，再塞翻啲隔音棉落去，咁嗰個保溫同埋隔音都會好啲。咁啊，地台板將會都會拆嘅，即係將會起咗之後就放過晒啲水喉啊、暖板喉啊，同埋電線咯。即係上邊嗰層咧，我哋房嗰層咧變咗就全爆啦，咪全部做過咯。料咧就唔係話好多，你只不過係時間同埋人工嘅啫嘛，咁咪慢慢搞咯。因為如果依家唔整啦，日後搬咗入嚟就唔會做噶啦呢啲嘢。依家起晒出嚟做就好做好多，對我哋嚟講就好做好多嘅。你拆晒，你做一半嗰啲真係好難做噶。即係拆啲唔拆啲仲惡搞，反正搞開就全部起晒佢，一次過做，一次過鋪排啲嘢咧，咁啊用多幾廿年。開頭唔加，因為你一加個套廁，我要走嗰啲水喉啊，啲去水喉我要行過晒咧，我要拆好多嘢啊，變咗咪否決咗咯。即係唔好搞啦，咁反正有個廁所我哋又唔係住得多人都夠用嘅，咁但係而家拆到咁咯。都係計料嘅啫，你一個廁所，如果你加個套廁，講緊啲料都係講緊千零千磅，咁咪搞埋佢咯。又料又有平有貴，咁你揀翻啲正常料，普普通通嘅，都係有限錢。咁你申請政府嗰度都係收300幾，計到條數又唔係話爭好多錢咯，咪加翻個廁所咯。
但有時賣老賣啲啊。點解呢度明明個 loft 有條梯上嚟都唔可以加多間房嘅？因為呢個頂咧冇預你係住人嘅，只不過係上水業主加咗條梯，愛嚟擺嘢，可能擺啲輕嘅嘢嘅啫，即係佢自己愛嚟儲物啦。加條梯，但係加條梯唔代表可以住得人噶嘛，因為呢個結構成個結構都冇預你係可以住人嘅，因為你睇下啲方咧，你埋去睇下啲方咧係好幼㗎咋。點樣為之有啊？你睇到㗎，呢度得4寸啫嘛，寸半成4寸。哦，咁呢個3隻手指位左右啦。冇添啊，3隻手指位，寸零啫嘛得。OK，咁你都係硬住上邊呢啲橫梁，都係硬住上邊嗰個屋頂，大家同埋加上呢3條啫，先係主力嚟嘅。呢條先係主骨嚟嘅。呢啲打橫嘅。係啊，呢條主骨就插咗落牆啊嘛，就同呢條拉住嘅。咁而家佢加咗板，既然搭咗條梯咧，既然拆到咁啊，我都諗住加翻啲橫梁馬，呢啲橫梁馬到時就咁樣扣翻佢咯。嗱，咁樣呢度收螺絲，呢度收螺絲，呢度收螺絲，每條加翻條橫梁馬翻住佢，加翻個結構，等佢好啲咯。但係加完都唔代表可以住人噶，都係我嚟擺啲輕嘢啊。我哋可能擺下衫啊，擺下篋啊。咁佢有條梯咪好行上嚟擺嘢咯，咁解咯，即係擺啲輕嘢咯，都唔可以話太多人上嚟啦，因為到時加咗之後，因為下邊我哋都係呢個位做石膏板噶嘛，係啲木有彈性嘅，咁佢咁幼震咩幾震到下邊成個天花咪骨，啲油漆咪裂晒，到時落幾多浸子彈都冇用，所以唔建議加多間房。如果加間房啲嘢。即係成個結構要重新整理過，我加完橫梁馬下邊，到時啲間隔再硬翻住佢咧，咁勉強都可以擺下嘢咯。就唔好諗住喺度可以加間房啊！見唔見到對面嗰啲透氣窿啊？而家咪喐下喐下嘅呢啲嘢，嗰個有風入嚟噶，喺嗰個有風入嚟噶。到時鋪咗石膏板咧，呢度放咗保溫棉，就唔俾下邊啲熱上嚟咧，同啲凍空氣撞咧，會形成倒汗水噶。所以如果有倒汗水咧，呢啲布咧，全部都係嗰啲一點點嗰啲水珠滴晒落下邊嘅會，嗰個就係透氣嘅，呢間屋要透氣嘅。呢啲位咧就係咁樣通落去，喺度咁通過去，喺嗰度出翻嚟嘅對流嘅。你而家見到咁樣，嗰邊落咁對流嘅，所以你話住人要較暖板啦，要好小心嘅呢啲個保溫嗰個處理，唔係到時。成個閣樓濕晒。既然牆都拆咗，咁不如一次過重新規劃翻一個嘅電力系統，唔使左跟右跟。阿爸話自己拉過仲快過慢慢跟佢新舊線，不過都發現咗原本佢嗰啲電線嘅線路呢，係都唔合乎規格，同埋唔符合英國嘅供電條例噶喎。嗱，呢啲線啊，個纜都窿又冇轉，啱又冇開，俾上面電板夾住咗，有電嘅呢啲。咁好容易夾傷啲線嘅，呢啲係舊線嚟嘅，駁咗啲新線。呢條唔知駁咗先，成扎嘢。呢啲係舊嘅，唔係呢啲係新線，但係又冇包膠保護性嘅。呢啲係舊嘅，我包嘅。哎呀，攞啲包嚟啱我。其實都明白嘅，因為都知道，亦都明白買舊樓嗰陣時有好多嘢都仲係好表面。呢度嘅文化又唔興拆嘢，係一層一層咁樣加上去。阿爸話同香港嘅做法好唔同，佢就話自己屋企有啲難接受咯，同埋仲未適應到舊嘅唔拆，一層一層咁樣加上去，心理上咧就真係過唔到自己嗰關。一係就乜都唔好搞，直接搬入嚟住，唔搞其實都冇問題嘅，因為牆入面咧亦都係堆滿咗唔同年代嘅材料啦。與其日後仲一次過咁樣修補，不如一次過咁樣徹底處理啦。石膏板同埋保溫嘅材料亦都係整體更換咗啦，順便咧就換翻一啲密度比較好、保溫亦都係比較好嘅保溫棉。而石膏板亦都係換翻一啲隔音比較好嘅石膏板。如果而家唔做，入咗去之後就可能唔會再做，而且將來做嘅話，可能要付出更加高嘅價錢添。於是阿爸就做咗一個決定，全面拆卸，即係全包啦。
不過中間亦都係停頓咗一段時間，因為係要揾翻一啲嘅專業人士去確定究竟幅牆係咪結構牆，係咪建築嘅部分，還是係分隔牆呢？同埋要加建浴室嘅話，一定係要通知政府，收到通知之後先可以確保一切符合到安全，先至係可以重新開始拆嘢。當天花完全拆除咗之後，我哋見到嘅就係一個完全唔同嘅空間，部分嘅分隔牆已經開始鬆動，裡面嘅舊水管同埋一啲混亂嘅管線，基於佢嘅心理唔平衡，阿爸就將佢所有睇唔順眼嘅嘢咧都拆晒佢啦，亦都順便令到整體嘅結構減輕咗負擔。既然係咁，佢一陣間咧就仲會將嗰個嘅地台板打開，重新鋪翻一啲嘅水管同埋電線，再加強隔音同埋保溫。牆邊嘅位置咧，亦都係需要一併去處理啦，咁以免有一啲嘅倒汗水問題。咁畢竟呢間屋已經係有幾廿年歷史啊嘛。回望翻成個過程，最關鍵嘅一點就係，當呢間屋嘅嘢全部被拆晒之後，我哋就可以見到佢最真實嘅狀況。嗰啲已經拆咗嘅物料，好多時候已經係過咗半個世紀㗎啦。既然行到去呢一步，與其修修補補，咁不如一次過嚟一個好徹底嘅更新。呢一間嘅舊屋就變成咗我哋最新嘅屋企。我哋亦都希望呢一次嘅改造係可以令到佢再陪伴多我哋50年。下一條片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點樣由一個完全幾乎清空嘅空間，重新規劃設計，變翻做一個我哋理想中嘅家。想繼續 follow 落去咧，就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撳埋隔離嗰個嘅鐘仔，咁下一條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其實呢啲嘢咧都唔止我阿爸一個人做嘅，我當中都有落到場幫手，由最初清理現場、搬垃圾，去到幫手拆嘢、執牆，上上落落。雖然有好多嘢我自己都唔識，但係都可以問下究竟有咩係做到，幫到手可以一齊做嘅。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